凌晨5:09，一個病人走出嚟跑步，成個禮拜冇跑啦，因為病咗啊嘛。人哋病咧就係傷風咳發燒，我係刁鑽來嘅，發燒咗先，然之後咳，而家傷風，一直都好似餘毒未清咁樣，所以跑翻步先，睇下流翻2日汗會唔會好啲。好，唔好講咁多，Go。同之前好似冇乜大分別，都係45分鐘行晒5公里，唔算係行啦。前邊2.5公里係跑嘅，後邊2點咪係行嘅。嗱，人生咪就係咁樣嘅咯，梗有少少阻滯嘅。但係如果你唔放棄，一直向住你嘅方向前進嘅話，慢慢你就越行越順噶啦。點解咁講呢？你有冇發覺我跑完之後鼻塞都冇咁嚴重咗啊？講嘢都順暢咗啊！希望大家都健健康康啦嚇〜